大家好，我係言語治療師夏小月，同大家講一啲你以為係，其實唔係；你以為知，其實唔知嘅治療知識。今日我嘅題目係到底自閉症係天生定係後天呢？聽到呢個題目好似有啲多餘喎，大家都會諗，梗係天生㗎啦。如果我哋諗係天生，亦即係話咧，自閉症係同我哋嘅腦袋係有關係嘅。咁的確係喎。自閉症係同呢個神經傳送有關係嘅，所以有啲小朋友你同佢講嘢佢都唔知嘅，我哋就話佢唔理人，就話佢自閉症啦。有冇後天呢？我俾一啲臨床例子同大家分享下啦。小朋友嚟到，佢發展遲緩，佢講嘢有問題，情緒又可能都跟住有問題喎。再加上佢神經接收嗰度接收得麻麻地，呢一啲嘅小朋友其實都符合咗自閉症呢個條件嘅。呢一啲嘅小朋友，如果我哋唔好好咁處理佢哋呢，佢哋有好多後期係真係被評定為自閉症譜系嘅小朋友。最重要嘅喺呢度，點解同大家分享呢個先天或者後天嘅問題呢？唔係攞嚟拗，而係話俾大家聽，最緊要我哋要處理得好。如果想知道更加多關於呢一方面嘅知識，大家可以瀏覽 NSP 呢一個系列，又或者喺評論區嗰度問問題啊！